邊個再行出嚟打邊個？邊個就坐喺度？你一陣間你又遊我話嘅，喺度邊個落波？你一陣遊線要度緊我哋啲人遠啲嘛？邊個再坐馬路嘅打邊個？我哋好，黃國威來。屌你老母啊！做咩事啊？你馬路嚟啊！臭位，坐翻邊嚟啊？你行緊去啦！你做咩嚟？自私啊！發泄下嘅嘢唔自私。你話啊？他們自私的喎。男人嚟㗎，他們自私喎。咩自私啊？發泄下嘅嘢唔自私啊？驚死啊！啊！你啊！就等你剝咗你個口罩，唔好戴住口罩啦！係啊，夠膽剝緊咗你個口罩啦！我而家就俾你睇到冇面見人啦！啊，戴住口罩戴住又包住塊先，你做咩啫？驚死你啊！我食啲啊！你個老母！打佢啦！打佢啦！攞口罩啫你！剝咗佢！唔敢剝啊！剝咗佢啊！唔敢剝啊！打佢啊！大把鏡頭影住啊！食屎狗！喂！唔需要。邊個呢個男學生啊？埋戴頭盔嘅收咗幾多錢？又戴頭盔，又戴口罩，又戴眼鏡。唔記得人啊嘛！你老母咁你走啦，仆街！仆街踩馬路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屌你老母啊！指你點樣樣啊？啊！舉手啊！舉手啊！舉手！舉手啊！最撚啦！唱生日歌！唱你嘅生日歌！มึงจะ篤人嘅眼啊！你唔好掂過嚟啊！手就好俾你啊！掂佢，掂佢，收翻埋手，收翻。你舉手啊！舉手啊！舉手！我哋咩唔好咁啊？咁你舉啊！舉手啊！嗱唔使，最靚手舉手，收埋，收埋啦！走啦！走啦！打我！最叻舉手喎！走啦！冇事佢先走啊！冇事，係咪要打先走啊？係啊，打啊！你試下，你試下打佢啊！你而家試下打佢啊！打！打！舉手啊！咁你舉手啊！咁你腳踢佢衝咗啊！你佢就中咗一成號啊！打佢啊！老味，唔好太多鏡頭。打佢啦！有幾條路你行，你走翻出去。唔使你走先啦，一齊霸住路㗎，一齊霸住啦。你住旺角走，要就你啊！你乜水啊？你路幾啊？啊，的士一樣過唔到嘅嘢，大家一齊霸住啦。好驚，你第日唔好行嚟旺角。啊，走唔走啊？打啦！我睇嘢，黃先生都話要打人㗎喎。打！邊個叫嚟你要打啊？邊個叫嚟你要打啊？差佬啊！邊個叫嚟你要打啊？攞住叫嚟你要打啊！有邊個叫嚟攞住啊？唔好講啊！啊！有邊個叫嚟攞住打啊？你有冇片打邊啊？呢啲有好多中央特工嘅記者喺度啊！啊！你冇以為當咩死啊！啊！你冇以為淨係記者邊個記者咁多打啊？啊！啊！你咪真係打人咁話到啦！啊！唔知啊，散開啦！揾曬喺度講緊啲大金鐘啊，我喺度啦，因為國家勇士嚟㗎，犯眾憎啊而家，越做越錯呀，係越踩越深啊你而家，犯眾憎啊！3幾日18日冇錯，哇！
個要我走先？唔好走啊！啊！我都走，唔使走。你俾個相機影到打佢。你啲咩法？俾個相機影到打啊！我唔相機做佢。點解要我走先啊？你而家嚟阻住我條街，梗係要你走先啦！阿叔，你企喺條街阻住條路啊！而怕咩啊？鏡頭練都唔明啦！